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AE Dunk Channel 啊！咁啊，又一集嘅 Dunk Session 啦。今集咧，我哋嚟到呢個堅尼地城籃球場啦。咁啊，一個好出名嘅籃球場啦，我諗好多人都知噶啦。因為呢一個籃球場咧，好多人都喺出面嗰個景嗰度影相嘅。咁啊，因為佢出面咧就係直接對住個海啦，咁所以你基本上喺呢個籃球場一望出去就係影到個海個景係幾靚嘅。咁啊，呢個亦都係我人生第一次嚟呢一個堅尼地城籃球場啦。呢一個 Dunk Session 咧，我狀態係唔差嘅，雖然瞓得嗰2個鐘啦，但係嗰日我跳得幾高嘅。不過有個問題就係，我着嘅呢對鞋咧好刮腳，咁基本上我跳完呢一次之後，我隻腳係爆晒血嘅，所以我決定呢對鞋我係唔會再着噶啦。咁你可以望到啦 Benson 咧佢真係好誇張，個波已經攝咗入去咧，佢冇乜點樣熱身，直接拉咗個波落翻嚟。佢真係好鬼黐線，真係怪物嚟。咁而且喺呢度呢，都恭喜阿峰啦，佢終於都入翻樽啦。佢自從斷咗 ACL 之後呢，佢都好耐冇跳過，或者佢狀態都麻麻地。咁今次佢終於入翻第一次嘅樽啦。順帶一提，呢個框呢嘅高度係3.01.5嘅，差3.5cm 就係正規框。咁啊，所以都恭喜阿峰啦，佢終於成功咁樣入翻樽啦，即係 even 係矮少少嘅框啦，但係3米嘅框都已經好高。咁啊，今日咧除咗同大家傾 training 之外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啲 training theory 啦。咁就係我之前上次有提到嘅 programming， 你應該點樣去設計你嘅爆發力嘅 program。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一下爆發力訓練嘅設計。咁我大致上講，正常一個 cycle 或者一個週期，你應該點樣設計？咁我哋會有分4樣嘢嘅。第一就 off season，off season 即係非賽季。咁呢，通常 off season 呢，我哋會有4至5個月嘅時間，甚至乎6個月嘅時間去準備嘅。咁 pre-season 呢，就係 around 我諗大概有2個月至1個月嘅時間去準備。而 in season 咧，即係賽季緊嘅期間咧，係你比賽或者你需要跳高，或者你比賽強度拉到好高嘅時候會去準備嘅。最後尾係 post season， 咁就係賽季之後嘅一個 training 嘅調整。咁我哋首先講 off season 先啦，即係非賽季。咁通常呢個賽季咧，正如我話齋，會大概係4至6個月嘅時間。off season 我哋通常會做啲乜嘢咧？我哋會做一啲肌力嘅訓練啦、爆發力嘅訓練、肌肥大訓練等等之類嘅。咁記住啦，通常我哋做呢啲好高抗阻力嘅訓練嘅時候呢，我哋專項會拉到好低，但係你要記住，低還低，但係唔係叫你唔好做你嘅專項啊。我哋可能由1個禮拜跳3次，我哋會降低至1個禮拜跳1至2次。我哋會將我哋嘅專項嘅訓練拉低啦，但係將我哋嘅抗阻去拉高嘅。咁首先我哋講下阻力訓練嘅設計先啦。咁首先你要記住一樣嘢，就係你嘅專項性係啲乜嘢？你嘅運動專項，你嘅訓練嘅目的啦，你係以入樽為前提啊，打籃球為前提啊，排球啊，甚至乎係一啲田徑嘅嘢為前提，而去根據呢一啲嘅專項作為一個運動專項嘅評估啦，或者佢哋嘅一啲動作嘅分析啦。然後呢一種專項嘅運動，佢哋主要參與嘅肌群係啲乜嘢啦？佢需要嘅爆發力係啲乜嘢啦？佢要嘅能量系統係啲乜嘢啦？佢需唔需要有肌耐力、肌肥大、爆發力、肌力嘅呢啲安排啦？咁你要記住，根據翻你呢個專項去安排翻一個優先次序。咁我哋而家講下阻力訓練應該點樣去安排啦。咁啱先我哋講到你要知道你嘅專項係乜嘢。咁假設啦，我嘅專項係入樽嘅話，首先你要記住一個大前提，就係 progressive overload， 即係漸進式嘅負荷。你要記住呢，訓練或者 weight training 呢，我哋係以一個漸進式嘅訓練去慢慢加強我哋嘅強度嘅。咁首先啦，我哋通常呢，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我哋每星期加一個重量，然後去慢慢拉高我哋嘅強度，令到我哋嘅身體同埋神經慢慢向上適應。咁除咗呢一個方法之外呢，我哋仲有其他方法可以去慢慢漸進式咁樣增強我哋嘅強度。就譬如話加強我哋嘅訓練嘅次數啦，或者增加一啲動作啦，
或者改變一啲動作嘅類型啦，令到你嘅身體、你嘅神經唔會過於適應一樣嘅動作。如果唔係呢，你會好易遇到瓶頸嘅，因為我哋嘅大腦呢，同埋身體其實係好懶。如果我哋唔 keep 住俾啲新嘢佢呢， keep 住用一個舊嘅訓練系統，我哋嘅身體就會自動適應咗呢個強度，唔會再進步，或者佢會進步得好慢。因為你來來去做嗰啲動作，或者來來去做嗰啲強度，你嘅身體唔會有向上適應呢個效果出現。如果你遇到瓶頸，對你嘅心理都會有影響嘅，因為你會覺得我練嚟練去都練唔好，咁你就有機會 quit。咁所以記住啦。Progressive overload 除咗每個禮拜加強一個重量之外呢，你都要有一啲新嘅動作去俾啲刺激佢。就譬如話啦，以 squat 為例，咁其實有陣時你齋做 squat， 你做太多 squat 嘅時候呢，你係好易會有 plateau 嘅。咁當你 plateau 嘅時候，你可以加啲 eccentric squat 啦，即係可能慢離心嘅 squat 啦，你可以加啲 pause 嘅 squat 啦，亦都可以做 front squat 等等之類，去令到身體有啲新嘅刺激。去知道我要慢慢向上適應。咁嚟到第二樣嘢就係 pre-season。通常 pre-season 呢就係賽季之前嘅，即係你準備要開始跳得高啦，你準備要開始去進入呢一個賽季嘅時候呢，嗰段時間嘅 training 會係點呢？我哋會將我哋嘅專項去拉高，都係一樣以入樽為前提。當我哋進入 pre-season 嘅時候呢，我哋會將我哋跳嘅頻率、入樽嘅頻率去拉翻高。同埋我哋嘅抗阻訓會維持喺一個中等嘅水平，少量嘅提升嘅就足夠啦。意思即係點呢？呢一個賽季我哋仲係有機會去將我哋嘅力量或者爆發力拉高，但係我哋要開始揾翻個平衡位，就係我哋要將專項去拉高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強度嗰方面呢，喺你嘅 pre-season 入面你要控制啦，就盡量揾翻個平衡位。等你嘅力量慢慢增長之餘呢，你嘅專項都可以慢慢拉翻高。嚟到 in season 啊，即係喺你賽季嘅期間啊，咁你要記住，你嘅抗阻訓練呢係會拉翻低好多嘅。咁我哋嘅抗阻訓練呢係以維持力量為前提嘅，可能一個禮拜 squat 一次，或者一個禮拜 squat 2次，盡量維持翻個重量，唔好俾佢跌得太勁。要記住 in season 呢，我哋係專項擺喺第一位。所以去到 in season 嘅時候呢，我哋係要跳加入樽為前提。喺呢度補充多一點小知識啦，就係點解我哋會需要 pre-season 去拉大我哋嘅力量或者我哋嘅爆發力呢？因為呢，我哋需要去累積呢一啲力量去保護我哋嘅肌腱，保護我哋嘅肌肉，令到我哋可以下一次嘅 in season 入面，即係我哋準備要起飛，要跳得更高嘅時候，去累積我哋本身專項嘅訓練量，因為跳躍對於身體嘅壓力係非常之大嘅，所以我哋係需要大重量去維持翻我哋嘅肌腱啦，去維持翻我哋嘅肌肉力量啦。所以要記住呢，練力量、堆積力量係為咗去堆積你嘅專項嘅訓練量，呢一點好緊要，因為你要明白。跳躍呢樣嘢，佢係發生喺你跳緊嘅時候，佢唔會發生喺你 squat 200公斤或者你 clean 200公斤嘅時候。如果係咁，個健力或者舉重隊，佢哋已經可能跳緊離地100至110厘米，唔係話舉重隊嘅 clean 冇用，有啲動作佢會輔助到你，去令你跳得更加高。但係你都要記住一樣嘢，就係跳。佢係發生喺你全速助跑用力跳嘅時候，呢一點好緊要。其他點你都淨係服務於呢一個助跑跳嘅啫。所以我之前都有講過，你嘅專項就係你要做多啲嘅嘢，你要累積夠多你嘅專項，你先可以越跳越高。好，最後就係 post-season 啦。post-season 就係賽季之後。咁通常如果賽季之後呢，我哋就會主動去休息啦，去 active recovery 啦。咁我哋去做一啲小強度、低容量，去俾個身體同埋我哋嘅心理去休息，去作為一個調整嘅。咁 around 大概1至2個月左右啦。之後我哋就可以翻去 off season。好，咁最後我哋就講下 program，我哋應該點樣安排，或者咁講，我哋爆發力動作
嘅先後次序應該點樣安排呢？首先第一樣嘢，我哋第一個擺嘅動作一定係爆發力嘅動作先，例如係一啲 hand park clean 啊、hand snatch 啊、park clean 啊等等之類呢啲動作，我哋係一定擺喺第一個位。第二個先係我哋嘅力量訓練，例如係一啲 squat 啊、deadlift 啊、half squat 啊等等之類呢啲動作。最後就係一啲 accessory 嘅動作，譬如話一啲 RDL 啊、sit calf raise 啊、Nordic curl 啊等等之類係會擺喺最後嘅。咁點解我哋會有呢一種嘅次序呢？當我哋做完熱身嘅時候，爆發力係需要我哋嘅神經極度集中，而且係我哋嘅肌肉同埋神經零疲勞嘅情況底下去做，你嘅中樞神經先可以徵召到更加多嘅力量去做呢啲動作。而你一開始做呢啲動作嘅時候呢，你嘅身體係要喺毫無疲勞嘅狀態底下去執行。如果你將爆發力嘅動作擺力量嘅之後呢，你做嘅所有嘢會變得毫無意義。因為首先爆發力我哋講求嘅係速度。如果你喺力量完成之後再做爆發力動作呢，首先你會處於一個疲勞嘅狀態啦，你嘅神經系統徵召會冇咁多啦，咁你做嘅動作就會變得好慢。而爆發力我哋講求嘅係速度，我哋嘅 peak power 啦，我哋嘅 peak velocity 啦，我哋嘅速率啦，呢一啲先係我哋喺爆發力動作入面需要關注嘅點。所以喺我哋熱完身嘅第一個動作選擇，記得一定係要揀爆發力動作。第二個先係我哋嘅力量動作，做啲 squat 啊、deadlift 啊等等之類，去提升我哋嘅力量。最後先會係一啲 accessory 嘅動作。好啦，咁 program 或者週期性訓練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大家繼續欣賞剩低落嚟嘅張片，希望大家中意呢段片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段片出去。如果你真係覺得呢段片好有幫助，幫到你練跳或者幫到你提升運動表現，甚至乎係一啲運動表現嘅知識嘅話，真係記得分享俾你啲 friend， 俾佢哋知道有呢一個 channel 去幫大家睇到入樽之餘，仲可以學到一啲運動表現嘅嘢。To my party, we're just getting started. A life is a dream or a nightmare scarring. Hand me a drink cause I think I'm going all in. Get me a shrink who can catch me when I'm falling. Cover up my scars, flip the handlebars. Crashing in my car, wake up in a bar. I'll be a superstar, just on my avatar. This world is so bizarre, empty out the reservoir. Yeah, I'm taking 6 shots, yeah, straight to the face. And I wanna get lost, I'm sick of this place. Don't know how to stop when I'm feeling this way. So I'm taking 6 shots till I'm feeling okay. I think I'm going crazy, don't think I'll get home safe. So I'm taking 6 shots, all straight to the face. I'm taking 6 shots, are you coming with me? I'm taking 6 shots, yeah. 2個鐘入3米0 1.5個框，好攰。嗰個fight唔錯，係啊，都係啊，多謝咁多位隊友啊，肯同我一齊入樽，係啊，咁啊，今日嚟到呢個堅尼地城立球場啊，俾大家望下個景有幾靚啊，冇錯，呢個就係堅尼地城，如果咁多年香港嘅。咁好多謝大家睇呢段片，我哋下條片見 ，peace。